今日帶大家睇下9套山富豪山峰嗱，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咧就係會睇嘅屋苑啦，叫做富豪山峰。咁佢咧就係會有1、2、3、5、6、7、8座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睇第7座。我咁講，呢一個單位應該好快就可以賣出噶啦，一齊上去跟我睇下。喂，去邊啊你？又話睇示範單嚟嘅？我今次我哋呢個富豪山峰係要坐呢個 golf 車咧，我哋要去7座就坐去噶啦。去睇樓都要坐車咁勁？係啊，我哋喺邊啊？9號山啊嘛，跟我過嚟一齊睇下啦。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4房2套嘅單位，佢面積係1625尺。哇！呢個廳我第一個感覺係非常之大咯，闊落、長方形，好實用。露台咧個景觀其實就係望翻內園同埋遠處都係山景嚟，都開揚啦。但係我最中意係個廳咯，真係個廳真係超大咯。可以放唔同嘅擺設啦、梳化啦，甚至乎好多朋友嚟都可以開翻。同埋呢個係咪叫獨立 lift lobby 啊？即係呢個空間都係業主自己用翻嘅喎。係啊，因為呢一個咧就係一出 lift 咧，其實就會到我哋單位咯，而冇其他單位咯。一開門就係。咁個私隱度超高啊，都唔錯㗎。我哋又再睇下佢個廚房，佢廚房咧好闊落。呢個我中意，呢個我中意。大雪櫃，呢個超級大雪櫃，係一個豪宅入邊必備，我覺得係。嗱，佢個廚房夠闊落咧，其實備菜咧放喺呢一度都非常之好用，所以啱啱就講啦，招呼親朋戚友過嚟咧都冇問題。再入去呢一個咧就係工人套嚟嘅，相對都比較闊落，仲有佢個廁所係名廁嚟㗎。仲有呢一個廚房，其實佢有一個好特別嘅之處，就係佢有多一道門。呢道門係做啲咩嘅咧？就係噔噔食出裂口。喂，後門呢樣嘢咧，唔係而家新樓咧好多都市都冇，因為好多咧即係舊式富豪咧就方便個工人咧，有時即係可能喺出邊翻屋企嘅時候咧就唔使即係騷擾到個客廳嘅客人或者主人啊。呢樣我啊覺得真係好翻嘅又。冇錯啊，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佢呢個單位廚房裏邊其中一個特別之處。我哋行到嚟走廊啦，先睇下佢第一個廁所先。呢個廁所白色嘅雲石啦，睇落都係好企理乾淨，企乾。又係。然後我哋再睇下佢第一間房啦，四四方方、四四正正，其實咧佢嗰個都係非常之好用嘅，三邊落床冇問題。跟住啦，我哋又再睇下第二間房啦。呢第二間房咧，其實同第一間房咧個尺數都係差唔多嘅。第三間房嗱，記唔記得我哋呢一個係4房2套，所以咧我哋先睇第一個套房先。大家可以望下佢個廁所咧，呢一個就係浴缸白色雲石，睇落咧都係酒店式乾淨。最後啦，就係我哋個主人套房，闊落啦，主人套。再睇埋佢個洗手間，雙星盤大鏡櫃，你睇下可以有企缸啦，亦都可以有浴缸。個浴缸仲要有咩啊？噔噔，就係電視機啦。呢部唔係一般電視機喎，我諗目測都27寸嘅，即係中大型電視機嚟喎。嗱，如果你都係中意享受生活嘅話，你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歡迎打電話俾 Katie。呢一個單位咧，其實而家係喺呢一座裏邊最抵價㗎。如果你都有興趣，咁你就揾我啦。拜拜。